上去。嗯。嗱呢個上面那個歪的話，就把它往下面再拍下來，把那個軟包調成一致，然後它的縫隙就平均了。拉到已經睇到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哦，得啦。啱啱可以將係一樣。而家咪差唔多咯。頭先係一邊高低嘅。歪啊你。而家咪差唔多咯。係喎。一樣嘅頭先我將係同你嗰張差唔多嘅。